大家好，歡迎收睇國色相通。喺香港做生意嘅朋友咧，唔少都會想咧就係翻到內地發展，因為始終市場就深度比香港為之大㗎。不過咁啊，一旦咧就係要拓展佢哋嘅市場嘅話，好多時候都會覺得就係稅務或者係啲法律上嘅問題咧需要解決嘅。咁啊，今日就住相關嘅議題咧，都要同兩位嘉賓一齊傾下。分別有我哋嘅嘉賓主持 Stella 李慧芬 ，Hello Stella 你好。Hello 早晨，你好。講到一啲就係法律啊、稅制等等咧，當然要請教專業人士啦。陳生歡迎你。你好。嗱，咁其實真係有好多朋友，我身邊嗰啲都係嘅。咁即係一腔嘅熱誠啦，想翻去內地嗰度，可能係開門市啊，或者係都想多個地點。不過咁我第一個會考慮嘅咧就係，會唔會話喺法律上啊、稅制上其實同香港會有一啲分別？然之後咁我就會諗啦，咁究竟即係自己去即係處理得唔得咧？定抑或者係可能需要揾翻法律相關嘅人士會好啲咧？其實你講得啱啊！其實如果話香港嘅企業咧，如果想北上喺內地嚟講，即係開呢個譬如門市啊，或者做生意啊，或者即係從事其他嘅行業都好啦。其實咧，佢本身一定係必須要知道咧，就係了解當地嗰個法律嗰個要求啦，同埋佢頭先你所提到嘅就係稅制嗰方面嗰個要求啦。因為其實兩個地方本身嗰個法律同埋呢一個嘅稅制其實都好唔同嘅。咁所以咧，其實我都真係會覺得咧，就係咧，真係會需要咧揾一個律師，包括可能係香港律師，甚至乎揾當地嘅律師咧，即係大家做一個諮詢先。咁如果唔係咧，可能會即係走咗冤枉路啦。咁同埋會即係嘥咗一啲不必要嘅錢。係啊，嗱，首先地方咧就話，譬如當我咧，我想翻去內地度做生意啦。咁內地律師我唔識噶嘛，係咪先？咁我一定要係咪透過香港律師先？係啦，即係我係要揾香港嘅律師，譬如佢就先幫我去打通咗一切時候咧，譬如要揾內地去律師一啲去做嘅時候咧，佢又會幫我係去揾翻個內地嘅律師係去處理，係咪會咁樣做法咧？應該嗱，其實咁樣講，即係如果你一開始嘅時候咧，你係譬如話嗰個企業咧，佢完全係冇即係呢個內地嘅一啲嘅人物嘅話咧，咁我都會覺得就係咧，你先透過一個嘅香港律師。咁當然呢個香港律師咧，就係話佢應該就要需要係了解大陸嗰個嘅一啲基本嘅法規嘅嘢啦。咁同埋仲有就係佢有內地嘅法律嗰個網絡。咁嘅時候咧，咁變咗嚟講喺香港嘅時候，因為香港嘅企業咧，佢本身嚟講，你可能你同佢溝通嘅時候，先由透過呢一個嘅香港律師，即係先同佢做咗一啲嘅，譬如話預判。然後跟住咧做咗一啲嘅整體嘅呢個assessment 啦，我哋所謂。咁然後跟住咧就話咧幫佢去睇點樣聯絡相關喺內地嚟講，佢覺得邊一個範圍、邊一個律師樓或者邊一個嘅律師咧喺呢方面比較上即係專啲嘅時候咧，咁呢個變咗佢會係清晰啲咯，成個 picture。嗱，咁近幾年我哋都見到好多即係香港嘅朋友都會翻去內地做生意。咁對於香港嘅律師行業嚟講，其實會唔會都係一個大嘅機遇咧？因為就係越嚟越多嘅諮詢。其實而家本身係的而且確咧，就話咧有好多嘅香港嘅單位個人又好行業，譬如包括咗呢個，甚至乎有一啲藝人啊，都係講話要北上啦。咁好啦，咁所以咧其實嚟講咧就話咧，佢哋本身都係真係有一個咁嘅即係需求，要係喺內地嗰方面咧，即係話希望從事一個商業活動或者即係呢個就職咁樣。咁佢所以喺內地嘅時候的而且確咧嗰個商機咧係好大。因為始終嚟講咧，內地嗰個人口咁龐大啦，咁同埋仲係就話佢嗰個其實好多方面嚟講咧，內地佢嗰個發展咧，其實好坦白講，譬如尤其是喺呢一個嘅電子嗰個嘅支付啊等等嘅時候，比香港嚟講其實仲更加先進。咁所以喺呢方面嚟講咧，其實就話即係譬如跨境電商等等咧，都會係即係會展現到佢有好多商機喺度。咁所以有好多香港嘅個人或者企業咧，都係真係想北上。咁呢方面嚟講咧，就對於律師嗰個嘅需求、法律個服務嘅需求的而且確大咗。咁但係有個問題啦，就話係頭先你講咧，有藝人啊，或者係唔同嘅行業啊，一個律師可以即係識得咁多嘅範疇，一定要揾一個專科咁樣咧，好似其實啱嘅，因為嗱冇即係唔會話一個律師咧知晒識晒咁多唔同嘅呢個行業啦。譬如話頭先講啦，譬如你話藝人咁樣，咁一個藝人嘅合同，咁如果佢譬如話佢去到一個香港藝人，或者一個即係譬如話海外嘅藝人，如果想話入到大陸嘅時候咧，咁其實嚟講就首先第一，佢一定要知道就係大陸嘅譬如有關嘅合同法啦。咁同埋仲係就話咧，佢關於另一方面就個稅制。咁好啦，咁所以咧喺呢方面嚟講咧，其實就係先我會建議就係咧，先揾咗一個佢相熟嘅一個香港律師，然後跟住咧就幫佢咧即係先了解咗佢成個諗住係將來喺大陸嘅時候咧，佢諗住喺邊方面發展啦，喺邊啲地方發展啦。
咁嘅時候咧，咁變咗香港律師會同佢咧做咗一個檢討之後，咁然後再睇一睇究竟需唔需要去揾翻相關嘅內地嘅專業人士咧，係幫佢做成個嘅策劃咯。咁如果調翻轉咧，咁其實有啲內地企業，我哋見到就係譬如話大嘅連鎖嘅餐飲集團咯，咁好多時都又會嚟香港度開分店㗎喎。咁會唔會其實佢哋嚟香港之前，反而就好似阿 Tom 咁講啦？咁因為佢哋知道內地嘅律師或者係知道個法律嘅制度係點樣，咁但係又唔熟悉香港喎，咁就變咗可能開之前都要打通咗先，就係揾咗香港律師幫手先。嗱，咁呢個更加明顯，就更加需要，即係直接需要咧，係香港嘅律師俾佢先提供一個嘅法律顧問或者稅務嗰方面嘅一個意見啦，或者會計制度嘅一啲意見咁樣。咁譬如我舉個例啦，即係某內地嘅呢個餐飲連鎖店啦。咁其實咧，佢哋係即係諗住咧係落嚟香港，咁大概2-3年前嘅時候咧，咁其實當其時嚟講咧，佢嚟到香港先佢有幾個步驟要做啦。第一樣嘢就係話，我先做一個市場調查。咁呢個市場調查就係究竟嗱，佢就做湖南菜嘅。咁好啦，咁譬如佢做湖南菜嘅時候咧，佢首先要先睇睇啦，喺香港呢個市場嚟講咧，湖南菜嗰個嘅需求，呢個市場大唔大啦？好啦，另一樣嘢就係有冇其他競爭對手啦？咁同埋仲有一樣嘢就係話，當佢覺得喺嗰個市場喺商業角度嚟講，佢覺得有喎。好啦，咁下一步嚟講就係咁點樣落地啊咁樣。咁嗱喺呢個角度咧，就需要揾一個律師俾一個意見佢咧。就首先譬如話，包括就係話由點樣喺香港即係去籌組一個香港嘅註冊嘅公司啦。咁然後呢個香港註冊公司嚟講就係咧係幫佢另一樣嘢，可能佢亦都需要係揾地方嘅。咁你物色咗一個地方嘅時候咧，咁嗱組織咗公司，開咗銀行戶口，咁然後另外就係佢需要物色咗一啲佢認為合適嘅呢個地方去開嗰間嘅餐館啦。咁嘅時候咧，咁你牽涉到就係話咧租約啦。咁同佢做即係譬如話牽涉到就係租約嗰方面嚟講咧，即係嗰個嘅洽商洽談，同埋係睇翻裡面嘅法律條文啦。咁然後跟住嚟講就係話，譬如話同佢頭先所講嘅組織公司嘅時候，要同佢攞埋個商業登記證啦。咁好啦，咁然後跟住咧，你再進一步嚟講就係話咧，你譬如可能需要攞嘅就係嗰個嘅飲食呢個熟食牌照啦，咁同埋甚至乎酒牌。酒牌係。咁好，咁所以其實喺方方面面嚟講咧，就係話成個配套咧，你係真係揾一個香港律師作為你一個嘅慢工足。咁好啦，咁呢樣嘢嚟講就係確保到就係咧，你落地嘅時候你唔會第一唔會違法先啦。第二樣嘢嚟講就係話咧，係你嗰個譬如話稅務，你已經知道咗哦，原來香港嘅稅務係有啲咩嘅特別要求啦，咁同埋牌照嗰個要求啦等等，咁啊同埋仲有好緊要一樣嘢啦，就話咧你嗰個僱用嗰個勞工啊，因為譬如話如果一個內地嚟香港係呢個做生意嘅時候咧，咁好啦，咁好多時嚟講，佢可能由於嗰個成本問題咧，佢未必係全部聘用呢個香港勞工。咁好啦，咁好多時嚟講咧，其實我哋都會有接觸到一個情況，就係話咧，佢哋自己本身嚟講就由於嗰個法律有一個嘅盲點，佢唔清晰嘅時候咧，咁佢哋以為就咁我哋一個大型嘅國內嘅連鎖店，咁我派啲人過嚟，國內嘅管理層過嚟做監督、做培訓，咁好啦，咁喺佢呢個角度咧，佢覺得呢個係冇問題嘅，咁好啦，咁但係呢個咧就其實就會走咗落去咧一個喺香港嘅法律嘅一個嘅誤區啊。因為咧，其實本身嚟講就係咧，第一，如果你譬如你調配任何嘅人士，內地人士嚟到香港咧，如果佢冇有效嘅工作證咧，其實呢個等於我哋所講嘅黑工。咁好啦，咁嗱呢個受聘嘅人士本身係黑工啦，咁佢即係要面對翻入境條例嘅問題，個法例嘅責任啦。另一樣嘢就係聘請佢嘅呢一個嘅企業咧，亦都會作為嗰個嘅僱主咧，佢其實如果佢聘請呢個黑工，亦都係會違法嘅。咁所以呢方面嚟講咧，其實就係話佢真係要揾翻香港律師咧，成個配套俾佢一個好清晰嘅呢個方向，同埋話俾佢聽每一個細節咧，唔好行錯。咁如果唔係嘅話，你其實後邊要面對嘅法律責任咧，就係甚至會牽涉埋刑事啦咁樣。嗱，我見到咧就頭先你講真係哇，牽涉嘅嘢係非常非常之多啊！咁問題地方啦，內地，譬如如果我又喺內地嘅，我想嚟香港，我又係未必會識噶嘛，即係未必會識香港嘅律師噶嘛。咁我係要揾內地嘅律師係去介紹翻香港嘅律師啦。咁即係話其實你哋香港律師同埋內地律師係咪即係枕住都會有呢一啲嘅聯繫嘅咧？嗱，其實你問得好好喎。其實呢個咧就牽涉到有兩個角度嘅，即係有一個咧就係講緊話係咪香港律師同埋內地嘅律師樓咧，即係有一個所謂聯營啊。咁好啦，咁呢個其實咧喺呢個好幾年前，其實咧由呢一個內地頒布咗呢個 CEPA
咁好啦，咁呢個CEPA 出咗嚟之後咧，咁其實嚟講就係包括咗喺法律呢個行業咧，咁其實係即係鼓勵係呢個兩地，即係香港同埋內地咧，係呢個嘅律師樓咧，可以作為一個聯營。咁好啦，咁然後跟住就話睇一睇互相喺生意上嚟講有啲咩嘅互補咁樣。隨住呢幾年咧，一路更加兩地更加緊密啦嗰個嘅聯繫之後咧，其實呢一個門檻其實降低咗嘅。好啦，咁答翻頭先 Stella 你問嘅問題就係，其實咧就話咧，因為有嗰咁嘅聯營嘅框架同埋個機制咧，其實係過去我哋睇到就話咧，好多時咧係兩地咧嘅法律界係一個好緊密嘅溝通。咁同埋仲有其實喺過去幾年我哋都睇到就係，其實咧係好明顯地咧就係兩地嘅一啲嘅法律團體，譬如香港嘅呢個律師公會啊、大律師公會啊，同埋內地嘅相關嘅呢個嘅協會咧，咁法律嘅行業嘅協會、專業協會咧，佢哋兩者咧係好多時會有一啲好緊密嘅交流嘅。咁好啦，咁所以喺咁嘅情況嘅時候咧，咁其實互相嗰個嘅網絡咧，其實喺過去嗰幾年咧係見證到就係更加係緊密咗嘅。咁所以如果你話喺香港話你喺香港做生意嘅內地呢個企業咧，咁其實如果佢要揾相關嘅呢個法律機構，香港法律機構咧，其實係唔係好似以前咁難嘅。咁同埋另一樣嘢就係，佢亦都唔一定話喂要係揾一個內地嘅律師樓去轉介揾一個香港律師樓。其實而家其實個資訊咁發達咧，譬如話喺呢個香港嗰個貿易總署咧，其實佢哋本身咧都有一個嘅網頁咧，同埋佢可以有一個專頁咧，佢哋可以隨時查詢到香港有啲咩嘅律師事務所，咁俾佢哋咧可以做一個嘅呢個翻查同埋做一個參考。不過除咗咧就係律師樓同律師樓中間嘅合作以外啊，咁如果講到個人方面啦，會唔會都有好多香港律師其實都係同啲營商者一樣，好想打入內地市場？點樣去做呢一步咧？休息陣轉頭翻嚟再傾。繼續翻到嚟國色相通嘅節目時間 ，Stella 同埋 Tom 咁頭先你都提到啦，其實有好多人做生意就會諗去內地啦。咁啊，律師事務所咁都有一個嘅聯營。咁但係個人而言呢，即係一啲香港嘅律師會唔會其實都想去內地嗰度揾下一個商機？咁我見到有啲嘅大灣區嘅律師執業考試啦。咁其實多唔多香港律師都去試一試，咁睇下即係自己熟唔熟悉啊，或者係真係考到啦，而可以去到內地嗰度執業㗎？其實咧喺最初去呢一個嘅新點試行嘅時候咧，咁其實咧我哋即係英文叫做 pilot scheme 咧，出嚟嘅時候其實大概應該2023年咧，咁當其時應該係有大概130個人嘅我講香港律師啊，咁就去報名參加呢一個嘅試點考試。咁好啦，咁嗱由23年跟住咧我個認知嚟講就係到24年之後咧，暫時嚟講就冇再搞新嘅一個考試啦。咁好啦，咁而家目前嚟講咧，就話咧，我應該咁樣講，就話係起碼會有我哋見到就點樣，就話咧係有部分嘅香港律師咧，其實佢哋會係覺得話呢個有一個機會俾佢即係去考多一個嘅所謂牌照啊，係冇啦。咁呢個牌照當然咧，即係要睇翻落去就係話咧，佢係容許咗喺大灣區嗰9個內地嘅9個市嗰度咧，就去嗰度即係喺某一啲嘅特定嘅呢個事務咁樣咧個範圍裏面咧，俾佢哋去執業或者提供呢個法律意見嘅。咁好啦，咁而家譬如話你話係起碼會有部分嘅香港律師咧，即係關注咗有呢一個咁樣嘅機會先啦。咁好啦，咁所以佢哋先走去投考啦。咁但係當然你話其實呢個對於佢哋嚟講係咪真係會做多咗生意咧？咁樣理論上應該係嘅。咁因為起碼我叫有咗呢個牌，同埋起碼我考咗之後，我都叫相對地嚟講，我了解多啲內地嘅相關法規啦咁樣。咁所以喺呢個角度咧，我覺得絕對係好事嚟嘅。咁好啦，咁但係你話喺做生意嗰方面嚟講咧，就係始終即係好實在，就話咧，如果我係一個內地嘅呢個客戶咧，咁其實我喺內地，如果我純粹揾即係關於內地嘅法規嘅嘢，我不如直接我就揾一個內地嘅律師啦。因為始終嚟講就係咧畢竟嚟講就係香港律師同埋內地律師咧，佢本身嚟講佢嗰個訓練咧係即係嗰個背景係唔同啊。咁就算你係香港律師，你經過嗰個大灣區嗰個考試之後咧，咁其實你係了解多咗，但係你其實比起一個內地律師嚟講，即係都係會有一個差距嘅。咁所以如果作為一個內地客戶嚟講，其實你係好正常地咧，你都係會選用翻
呢一個嘅內地律師啦咁樣。咁但係咧就話，如果一個香港律師佢有呢一個嘅資格嘅時候咧，咁的而且確亦都俾到佢咧係佢個視野咧喺個內地，尤其是如果喺內地活動嘅時候，佢嘅視野係會大咗嘅。咁譬如之前我有提到一點就係話咧，其實如果譬如話一個內地嘅企業，佢想喺呢個香港係去即係去擴充發展嘅時候，甚至乎話喂有一啲企業咧，佢話我想去即係香港或者海外融資。咁好啦，咁如果你譬如話呢個香港律師，佢又考咗呢個大灣區嘅律師資格，咁好啦，咁相對地嚟講咧，對於呢個內地企業咧，佢可能佢嗰個信心就會大啲嘅，因為佢想即係呢個嚟香港發展或者衝出海外嘅時候咧，咁其實如果佢見到有一個香港律師，原來佢有即係好勤力，又考咗呢個大灣區嘅律師資格啊，甚至乎佢可能係一個中國公證啊，即係佢哋個睇法咧就會即係個信心會大啲嘅。嗱，我又接觸過一啲內地嘅律師樓嘅律師咁樣啦，咁佢哋內地律師真係佢哋係好多嘅客戶，即係啲無論係做企業啊或者一啲嘅任何嘅範疇啦嚇，佢都會係好多嘅客戶。但係咧，佢又同我哋講喎，就話係佢哋嘅客戶，如果只要一離開中國內地，即係譬如佢哋想去世界各地做生意啊，或者係想有啲咩，總之一離開中國嘅時候咧，佢哋係就即使你個內地律師同我講你係好熟香港，好熟其他地方都好咧，佢都會覺得就係你唔好啦，你幫我揾個香港嘅律師啦咁啊。即係佢話佢哋內地嘅客咧，對香港嘅律師嗰個信任程度咧係非常之大。咁所以頭先我有諗喎，哇！如果你有香港有百幾個律師，即係已經係考咗一個內地嘅牌照或者呢個 skill 咁樣樣啦，咁可以喺內地9個城市入邊咧係去執業嘅話，咁佢喺內地度開一間律師樓嘅話，咁咪其實就搶咗內地律師嘅生意咯，會唔會咧？我就對呢方面嚟講，我就有啲保留。你話會唔會一個香港嘅律師考咗個牌之後喺內地可以開咗間律師樓，而係內地嘅客戶覺得因為嗱，始終你要記住一樣嘢就係，我如果譬如話我哋個範圍焦點都係，譬如話係你講翻喺大灣區都好啦，我都係講緊圍繞翻喺大灣區裡面嘅一啲法律嘅嘢、法規嘅嘢啊嘛。咁好啦，咁如果你話呢個應該咁樣角度，就話咧，如果我一個內地嘅企業或者個人，我想喺香港去做一啲嘢嘅時候咧，咁我覺得我會梗係會覺得順理成章，就係揾香港嘅律師就去幫你即係做一個嘅俾一個提供一個法律嘅服務啦。咁我信心一定係大啲，因為一定係熟啲啊嘛。但係你話如果我而家要處理嘅事務咧係喺翻內地嘅咁嘅時候，咁其實我會覺得就話咧，我應該會比較上我更加有信心，就係揾翻內地嘅一啲即係相關領域更加即係比較上知名嘅律師樓去做呢樣嘢。咁但係始終我都係嗰句説話，就話咧係其實如果一個即係而家譬如頭先講嗰個嘅可以考大灣區呢個律師資格啊嘅呢個安排咧，其實我覺得係對於即係兩地甚至乎即係呢個譬如唔係淨係香港啦，澳門都係咁好啦。整體上嚟講咧，嗰個融合咧絕對係呢個大方向係正面，而且係應該要咁樣行法嘅。咁好啦，咁當然即係始終嚟講，一個係譬如香港係行呢個 common law，即係嗰個所謂普通法；內地嚟講就係成文法。咁好啦，咁呢兩個法規咧，嗰個基本嚟講係唔同嘅。咁但係呢個亦都咁樣講，就正正因為唔同咧，所以香港咧可以幫到即係內地咧。幫到中央咧，就係話係喺我哋面向即係國外海外嘅時候咧，我哋係即係可以利用我哋呢一個咁樣嘅背景咧，就係可以協調到，即係話咧內地嘅企業如果要衝出海外嘅時候，點樣係去即係透過香港尤其是透過香港嘅專業法律服務咧，係幫到佢哋咧，就係點樣帶佢哋出去。咁好啦，咁呢個咧，我覺得就係變咗香港會有個咁嘅優勢喺度。咁而另一方面咧，就係內地嘅市場咧。咁香港嘅律師其實就係話，其實係好想入得到去內地，然後跟住睇睇點樣幫到內地嘅企業係譬如話包括頭先講啦，如果你想融資，咁融資其實有好多唔同嘅渠道嘅，又可以包括咗就係我哋所謂 PIPO 啊，就係咧 A 輪啊咁樣。好啦，咁然後跟住進一步，或者你可能發債啦。咁好啦，咁另一樣嘢就係話咧，如果你夠成熟嘅時候，你可能可以選擇就係去海外或者香港上市嘅。咁呢幾方面咧，其實你都需要
即係香港嘅律師嗰邊咧，係幫你做一個嘅評估輔導你，咁同埋後邊點樣行每一步，即係面對翻譬如香港嘅證監會啊、港交所等等咯。嗱，我哋講咧就係好多都係經貿嘅關係啦，去講做生意。不過如果個人嚟講啦，咁其實香港嘅朋友仔好多時候而家去內地置業啦，或者係養老啦，咁其實都係生活上都可能會面對一啲法律服務嘅需求嘅喎。咁其實一個大方向係咪就係可能頭先講嘅，無論係聯營嘅形式啊，定係話香港嘅律師都想了解多啲內地嘅法律問題？咁因為其實呢方面嘅諮詢真係會越嚟越多嘛。呢個會唔會都係真係整體香港律師行業嘅一個大趨勢，就係會更加想了解多啲內地嘅法律制度咧？其實你講得啱嘅，其實咧包括我自己本人，咁其實過去嗰幾十年咧，佢可能我哋嗰個焦點咧，我哋都只係擺咗喺香港，或者咧香港以外。如果譬如我哋有啲客戶係譬如話係同英國啊、同新加坡啊、同其他國家，咁可能有一啲嘅貿易往來嘅，可能有一啲做文件又好，有糾紛又好，好啦。咁我哋個焦點都係擺翻喺呢一個圈子裏面。咁好啦，咁但係其實咧就話咧，而家我哋所睇到嘅就係，其實原來國內嗰個市場咧非常非常之龐大。咁好啦，咁如果你話係即係包括咗一啲頭先所提到咧，就係話民生啦。咁民生嗰方面咧，一啲譬如話假設嚇，譬如話一個香港人同內地人，佢哋兩者大家咧，譬如結咗婚組織咗家庭，咁好啦，咁跟住咧有細路啦，咁然後跟住可能由於某種原因咧，可能佢哋後來話離婚，咁可能又跟住要處理嗰啲嘅財產啊等等。嗱，咁呢一啲本身嚟講咧，都係一啲原來係一個好現實而經常會面對一啲嘅社會嘅唔好話問題啦，係社會嘅情況。咁好啦，咁嘅時候咧，其實你係需要即係有律師去幫你。咁但係究竟喺咁嘅情況嘅時候，譬如話兩地通婚，咁兩者本身嚟講，第日嚟講離婚嘅時候，喺香港嚟又會點？喺大陸嚟又會點？財產嘅分配係點咧？又或者譬如話咩嘅情？譬如話因為內地嘅婚姻法同香港嘅婚姻法係有唔同。咁譬如如果你話內地假設下，我喺呢個結婚之前，我已經有㗎啦呢啲資產，然後跟住咧同對方結咗婚之後，咁好啦，咁當將來如果離婚嘅時候，咁呢啲嘅資產點樣分配咧？咁其實內地有佢自己嘅法規，同香港會有唔同。咁好啦，咁所以喺兩地嘅一啲嘅法律啊、文化或者嗰個社會嗰個意識嗰個有少少差異嘅時候咧，我哋都希望咧係即係了解多啲，因為起碼你同個客傾偈嘅時候咧，你都唔會即係哇一張白紙，完全唔知道原來就咁一河之隔，一個關之隔，原來嗰邊係點樣嘅喎？因為呢啲好落地、好貼地嘅民生嘢嚟㗎嘛。譬如話另外一樣嘅，譬如話遺產咁樣，咁譬如話呢個香港冇遺產稅，內地有遺產稅。咁好啦，咁喺你處理呢個遺囑或者遺產嗰個承辦嘅時候咧，又係兩樣嘢，你都係要即係要注意分別喺邊度啊咁樣。將來應該要點樣部署啊等等，咁所以咧其實咧就係話，我諗起碼一樣嘢，我哋都希望咧更加了解一啲最基本貼地嘅嘢，譬如另外包括咗刑法嗰方面就更加另外一個好大嘅範疇啦，因為兩者會好唔同。所以咧其實咧就係面對呢一啲問題嘅時候咧，點都係嗰句啦。揾翻專業嘅人士幫手，唔好淨係靠自己咧，就話上網揾下有冇答案咁，因為始終牽涉法律嘅問題咧，大家應該都要認真啲去對待啊！今日再一次多謝晒阿 Tom，多謝 Stella，多謝兩位。多謝。